但佢有意識嘅。佢係叫我哋叫生物機械人咯。生物機械人。因為點解會生物機械人咧？喺我所了解嘅書籍裏邊咧，曾經有本書講過咧，當時期因為宇宙要創造，咁因為中央種族想要創造一批人咧，去通過佢哋喺唔同嘅行星裏邊做一個管理嘅。咁喺個過程裏邊咧，如果純機械人咧，佢會產生一個咧指令唔協調啊，同埋佢唔能夠一個好似自給自足啊，自己處理問題，需要中央種族發出信息先得嘅。咁後期咧就曾經玩過一樣嘢咧，就將靈魂喺一個容器裏邊，就放喺個機械人身上，而形成咗後期嘅一批機械人出現。而呢批後期機械人咧，其實可以話衍生為今日嘅所謂座天使。座天使係被創造出嚟嘅，係啦。座天使被創造喺邊本書講咧？喺奧斯佩語言有講，喺呢個